喂，陳總監。你好，Kitty。喂，今年我哋公司有擺展覽喎。咁上年咧就辛苦你啦，咁啊幫手將套貨咧做完展覽之後就攞咗翻嚟，就擺咗我哋新鋪度。係啊。咁啊，今年我哋公司做展覽都有啲優惠，你想唔想知道？係啊，講嚟聽下。好啊，嗱，咁我哋就用翻上年嗰個方案啦，都係1蚊1尺，咁就包上門驗窗啦，上門度尺，咁啊有埋擺位平面圖、3D 效果圖，係啊。咁仲有冇其他優惠啊？仲有啊！如果幫襯我哋嗰個裝修套餐嘅話呢，仲會跟翻個原則，就送20個入場電掣，係啦，咁都好抵喎。係啊，如果3房仲30個添啊，仲抵啊！係啊，即係差唔多全屋咁滯㗎咯。冇錯，係啊。咁啊，到時又要辛苦你去 set 場啦。冇問題啊。好啊。咁啊，多謝你啊，陳總監。係咁客氣，做嘢要嘅。好啊。OK。